啊呢度啊呢度少少啊呢度。哦，清咗啲少少先。哦，呢度好少啫，好快掹晒。呢個我噴咗佢。又發現到條新毛蟲啊！哇！你睇下佢，嗰隻叔叔幾得意。哎呦！呢棵咁鬼深嘅。咗啊！哇！一個禮拜啦，生到哇，好大棵添啊！好，努力努力努力！好水啊！呢啲咧又唔同嗰啲啊，呢啲根多啲喎。但係佢揦到一紮泥好犀利嘅，掟翻啲泥出嚟。係啊，要掟翻啲泥出嚟。係啊，一大抽成個拳頭咁嘅。呢啲我覺得佢係。一鑿咧一抽起晒出嚟，可能都落過雨啊。不過真係生得幾快啊！2個月前啫嘛。2個月啦，你都識講，淨係坐嗰個位唔啱位啊！哇！呢度啊！咩咯？
嗰啲啊樓梯係好多呢一隻嘢嘅喎，有呢啲。即係喺嗰邊都掘咗好多。哇！出太陽啊！熱死啊！又話落雨，成日都話落雨。係啊，啲根幾勁。哇！哇！食住晒啲泥啊！哇！喺度鐵通嚟嘅，水喉嚟㗎，睇住啊！唔知係新定舊㗎。生晒鏽㗎咯喎！誒，唔好搞佢啦！哇！呢條咩？一片草海啊，唔係一片花海啊！啊，幾鬼多！最難執就呢啲啊，少少地，少少地呢啲。哇！哇！哦，打錯！哇！咩根嚟㗎？哇！啊，整啖可樂啦！少。啊，熱到暈暈地啊！你唞下啦。你頭低啊，定係？兩樣都有㗎。曬住喺度。哇！你睇住。生到過嚟呢度，由嗰邊生過嚟。哇！坐得耐都要企下。係啊。硬晒。有啲咧咁短嘅咋，你睇啲根。咁粗嘅唔係呢一隻嚟嘅喎。哇！咁多草蜢佢啊！好細隻嘅喎，係啊，咁得意㗎，有咁多細細隻嘅。啊！我呢度都有啊，呢度。好多啊！呢度又有。嗰啲好長咧。其實哇，幾高！哇！正話啲咁樣嘅啫嘛，矮過呢啲啊仲。呢啲幾貴。如果執埋喺邊都曬咗喺度啊！邊邊啊？棵樹喺度。頭先曬住啊嘛。頭先呢啲葉咧遮住晒咧，好難。
好難睇佢啊！好在佢唔會石咁樣攻擊我嘅啫。哎呀，係啊係啊，嗰個頭啊，佢喐啊！好驚好驚，佢係咁熬呢度咁樣熬下，佢就喐啊！誒喐啦！而家唔見咗個頭添啊！新嘅頭出嚟喎。佢喺咗後邊啦個頭，而家喐啊！條尾就縮咗去過去嗰邊後邊。晾住條圍住個鈎，剪咗頂嗰啲樹先，嗰啲葉先。佢伸咗頭出嚟啊！條脷啊！嗱，你睇住佢啊，我去綁埋佢執行嘅。你幫我睇住佢做咩啊？冇俾佢走。哇！跌咗落嚟啊！而家佢挨埋一邊。你行後啲啊！得。你揸尾啲啊你遠啲啊！行揸遠啲，揸後啲。阿偉你太近啦！嚇你太近啦！你係佢唔好啦，有毒㗎！係啊，你唔得㗎，你一揈落嚟自己身度㗎啦！揸後啲啊，企後啲啊。企後啲，再後啲，你後啲啦，好冇？唔得㗎，好危險㗎，佢唔啱。好